死咯！條片頭先斷咗咯，唔緊要，繼續落落去啦。呢、個李永漢之二啦。咁我自己睇到啲嘢，我唔知有冇人睇到啦。呢始終我頭先所講係每一個人個家庭都唔同嘅。如果對於阿爸，即係對於李家鼎一個咁有責任心嘅爺爺，咁佢細仔應該冇小朋友噶嘛，咁佢大仔又好嘢喎，又生咗3個。佢大仔生咗3個，咁變咗就幫佢，即係好理論上啲老人家就好錫啲孫，好錫啲孫噶，尤其是3個都係男丁定女，3個都係仔係咪？唔知啊。咁佢爸爸就覺得，即係李家鼎就覺得好有責任，一定有責任，佢自己都有能力噶嘛，咁就揾錢去養呢幾個孫，咁啊順便養埋個仔，可能係咁，我唔知啊。咁啲老人家係會咁諗嘅。同埋啲老人家，譬如佢有幾個小朋友，咁有啲特別表現得出色嘅，讀書又叻，天生又點啊，又揾到食啊，咁可能都10隻手指有長短，有啲就唔叻嘅。咁你變得唔叻嗰啲咧，就啲老人家，我自己包括我自己屋企都係啦。咁在於尤其是年紀老邁嘅爹哋媽咪，佢哋都會想照10隻手指有長短，但係都係自己生㗎嘛。咁啲叻嘅咪叻咯，又幫到屋企咯，點咯，投資成功咯。咁有啲真係唔叻嘅，長期都係唔叻嘅，長期糧尾，長期都唔叻嘅。咁對啲老人家幾廿歲，覺得有時直頭有啲感覺係老人家，即係當然佢哋會想去照顧啲唔得嘅小朋友，用盡佢所有辦法，無論外人點樣睇佢幾衰，有幾多壞習慣，點樣的不是。又懶又蠢，點都好啦，咁都係佢哋個闖出嚟嘅。咁變咗而家，當你一咁樣諗咧，你亦都係諗翻你會唔會自己屋企或者自己啲親戚朋友都會有啲情況出現咧？咁只不過係上次阿李永漢走出嚟，真係面目猙獰啊，惡死能登啊，又串記者啊，咁跟住話佢唔做嘢啊，咁跟住又對阿鼎爺對阿思明各樣嘢都遮遮掩掩咁，跟住又對啲金錢上面嘅嘢又點樣之類啦，私吞或者乜嘢。咁但係當我最近呢2日發覺，咦，佢要咁搞落去，全城指控佢，阿李家鼎都話要同佢斷絕父子關係，咁變咗，但係佢仲有3個小朋友，嗰3個小朋友係好無辜，咁到時 touch wood，佢老豆係衰，佢老豆係得罪晒全世界嘅人，得罪埋李家鼎，得罪晒所有人。咁邊個去湊嗰3個小朋友咧？邊個去用金錢或者各樣嘢去扶持、去幫呢啲小朋友咧？我覺得，當你諗到呢一樣嘢咧，就唔係佢老豆衰唔衰、負唔負責任問題嘅，的確有3個小朋友。咁佢阿媽即係李永漢個老婆有冇做嘢？有冇錢？另外邊有冇？你一定要資源、要錢去俾啲小朋友食啊、住啊、租樓啊。讀書啊、醫療啊，都係要錢，所有嘢都係要錢。咁嗰3個小朋友咁，如果當全世界都離去嗰個時候，我而家係正係諗到嗰3個 BB，嗰3個小朋友佢哋會係點啊？有冇人會好似我咁諗到呢樣嘢咧？我唔係話自己叻啊，而係真係好正常。當全世界都想佢消失，或者真係唔想見佢，好憎佢，覺得佢係壞人。咁嗰3個小朋友點搞啊？你俾佢保良，你唔通你掟佢哋去保良局養啊？都唔係噶啦，都係李永漢佢要負責噶。佢老豆鬼佢生，唔係生1個生3個咩？咁但係即係會有呢啲問題喺裏邊咯。安仔朋你分點讚，就講咁多先。特登走出嚟就轉一轉，呢度啲光線好強，可能影得我比較好樣啲啦。希望好啦，再傾，拜拜。